Yo，早晨，依家喺呢個十坡多嘅 JR 站入邊。今日咧就打算去呢個登別啊，去行一轉呢個地獄谷啊。正所謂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？就代大家走一轉啊，睇下有咩龍料。又係搭呢個北9號，同幾日之前喺鹹館過嚟係同一個車種，就轉頭再傾。經過1個鐘頭多少少嘅車程，就由札幌過到嚟呢邊。咁登別有啲咩賣點呢？兩樣嘢就係我身後嘅熊同埋地獄。地獄就當然係講緊地獄谷啦。咁一陣咧，我哋都會去睇呢兩大景點啊。一個係紅木場，第二個就係地獄谷，同埋佢相鄰嘅一個熱到會出煙嘅湖啊。時間尚早啊，等多10零分鐘先有頭班巴士去到溫泉嗰邊。如果你預算足夠咧，都可以搭的士。的士就係另一邊，巴士就係呢邊。咁我就去等巴士啊！我啲貧民特別講下，呢度有2種巴士，就係呢個 NAMB 啦，就係前面入去搭之前直接俾晒錢先。仲有呢個 NC 咧，就係好似一般搭巴士咁樣後門入，然後走嗰陣再喺前門俾，應該係有呢個分別。有啲棘呢件事。啱啱咧就由登別站過嚟呢個登別溫泉啦。落車咧，佢就係比較舊式嘅巴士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用整理券，即係你上車嘅時候拎一張飛仔，落車嘅時候咧就對翻你喺邊一站上，就俾翻個車費咁樣啦。但係咧，佢嗰個機係比較舊嘅，即係冇用 IC 卡啦。然後咧，佢又唔收新嘅500yen，又唔收新嘅1000yen，跟住就勁多人喺度輪大米咁樣慢慢搶錢咯。如果嚟緊就最好準備定啲100yen咁樣咯。喺登別 JR 站搭過嚟咧，要450yen嘅，我俾大家參考下。咁依家落咗車就去揾呢個紅木場嘅入口啊，好似係要搭一程纜車上去，咁就去揾嗰個纜車站。哎呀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已經見到個路牌啊，紅木場啊，就跟翻路標行就 OK。哇，要行樓梯，嗱你。豁然開朗，上到嚟啦，終於歷經咗我幾點出門口㗎？6點10喺札幌出發，9點嚟到紅木場嘅山頂。依家就睇下有咩逛啦。上緊去一個熊博物館嘅區域啊。纜車一落嚟轉右就係啦。其實呢度都好多熊，唔知係模型定係真係標本嚟嘅。其實睇落啲熊都真係好鬼大隻。如果野外遇到點算啊？真係可以咁鎮定唔亂，然後跟足官方嗰啲指引去做啲預防措施咩？真係得咩？係咪咁講啊？即係尤其是依家日本呢個熊害嘅問題越嚟越嚴重，大家過嚟都要特別注意啲安全。呢啲應該全部都係用熊做嘅製品啊嘛。係咪同一隻嚟㗎？呢個骨架同後邊嗰隻差咁遠嘅？都幾多毛喎你？啱睇嗰啲趴喺度覺得還好，但係佢一企起身，嗰個壓迫感就一出咗嚟。可唔可以要企過去俾大家望下？搞唔掂喎！真係野外遇到應該兇多吉少。我哋都係唔好睇啲流嘢，去睇翻啲真實㗎啦，好嘛？就喺入去呢個紅木場之前咧，就有啲飼料機喺度任君選購嘅，係啦，咁就都買啲去投餵下先啦。嚟試下佢啦，好嘛？佢喺度，哇，係快嘅喎佢，有啲料到。真係你掉 miss 咗啲就會俾嗰啲烏鴉搶嘅，啲烏鴉就有伺機移動，默默地跳過喺後邊。聽啲朋友講，啱啱兩隻係公嚟嘅，完全唔喐。超級頹廢，即係 literally 係躺平緊佢哋。母熊係細隻啲喎，睇落 Q 啲，同埋舉手喎，漏你掟俾佢喎，真係明白呢個1分耕耘1分收穫嘅道理。舉手係合作俾你。哇！嗰個角度，嗰個靈敏度，嗰個柔軟度，犀利。好，大概餵完啦，入去呢個人之龍觀熊走廊望望先。
大家試我咁近睇到隻熊未？係近得有啲誇張。最有賣點應該係呢個地方係嘛？喂，好有怕啊，師兄。Nope。咁喺呢度就有個咁嘅裝置啦，將粒嘢擺落去。哎呀 ，miss！ 將粒嘢擺落窿度，然後咧就推出去，佢就喺度等。下面咧，A few minutes later。好，啱啱係一個救極雞嘅，唔係尊重，一個比較講課性質居多嘅一個劇場。即係我仲以為劇場你係會指揮去做啲咩動作啊，同你 say hi 啊，諸如此類，但係冇咯，即係控制出嚟自己喺度不斷繞場，然後揾零食咯。佢都唔係淨係得熊嘅喎，有松鼠啦，有鴨睇下喎。如果你係 into 呢啲動物嘅話，不過我諗水遠山長嚟到，你都唔會係想睇松鼠同睇鴨啦，係嘛？然後入咗嚟睇松鼠啊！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呢個松鼠不斷喺度兜圈爬牆嘅話咧，都可以入嚟睇下。如果你好彩咧，佢就會停低喺度拗下面啊，撥下對眼啊咁樣咯。但係就唔一定會發生嘅，就睇你有冇興趣喺度等下。我仲以為呢個樂園係親子樂園嚟嘅，點解有啲賭博嘢喺度嘅？有個咩鴨嘅賽跑嘅賽道喺度，每隻鴨就條頸會捆咗個膠圈啦，然後你可以買飛去 bet 咯。咁細個就俾啲細路接觸賭博好咩？可唔可以有熊仔睇啊？出世幾個月嘅啫，睇落。研究下，研究下。係真係幾卡哇伊啲熊，同埋同所有動物嘅幼體一樣，都係一言不合就會打起上嚟，佢有追逐咁樣咯。同埋我唔知咧點解啲熊咧係，我見隻隻都係停一停就揾嘢咬，停一停就揾嘢咬，係咩解救？有冇熟悉熊嘅朋友可以解釋下？好，咁就入咗嚟佢間餐廳度坐低咗，諗住食少少嘢先，再出發去下一站。唔知點解咧，兜兜轉轉咧，又係食咖喱喎，係嗰個熊掌印嘅咖喱啦，黑咖喱嚟喎。一陣就睇下點，睇啲相好似幾唔錯。有個黑色嘅炸雞，我估係量都係加到竹炭粉，所以就變咗做黑色。然後再嗌咗個藍莓梳打，補充下體力先出發去行山。好在就冇變到藥水味，即係知通常呢啲波蛋好易出事嘅，佢都 OK。誒，來了，紅咖喱、黑炸雞同埋藍莓梳打，從何試起啊？咖喱先好嘛？哦，黑色嘅咖喱。凍嘅飯，適合中意食橙溫嘅朋友。同埋佢真係得個汁咯，佢入邊冇乜肉嘅感覺，冇話特別加啲咩配菜配料落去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特登嗌咗塊，好似芭比喬燒燶咗嘅雞扒，有種既視感。切開佢望一望，仲出煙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因為我手退。呢個雞好食，個咖喱飯麻麻，打卡就一流。個黑炸雞就好食，我就慢慢享用完我嘅午餐，就準備過去地獄谷嗰邊啦。玩快已經入到嚟呢個地獄谷嘅區，地獄谷嘅區域。啊！呢排都唔係瞓得好好，講嘢都1999。所以話今日咁鬼細，明明天氣報告話係多雲過咁樣，我又俾人睡咗。希望一陣行嘅途中可以輕鬆啲啊！特登拎個把遮。係啊，已經見到呢個地獄谷嘅地貌啦。
泥黃啊、灰白嘅顏色，同埋都開始聞到少少唔係咁好聞嘅味道，應該就係所謂嘅硫磺味啊嘛。嗱，今日個計劃就係咁嘅。首先喺地獄谷呢邊出發啦，咁一路去睇完地獄谷啦，咁出翻嚟啦，然後啊就向呢個大湯沼係啦行過去嘅，就係一個會出煙嘅一個溫泉池啊。兜個圈，然後再落翻去咧，有一個免費嘅天然竹湯嘅。咁浸埋之後咧，就回程翻出嚟啦。行過2步就到咯。知忽洞爺國立公園登別地獄谷，唔係好多煙啫，得呢邊少少有。真係咁，唔係話想柴台人哋嘅鎮店之寶，但係有一睇落有種大家有冇去過青山嗰邊嘅青山福地啊？有種咁嘅感覺。大家明白呢個北海道都係比較遲先開發嘅一片土地，因為舊時都有被稱為哈爾地啊嘛，即係講一個猛夷嘅地方。咁呢度呢啲地貌咧，就係我依路人心目中地獄嘅感覺，所以就俾咗呢個名佢。大湯沼奧之湯同埋呢個天然竹湯，即係個免費浸腳嘅位置。幾痕口嘛？不幸中之大幸係佢而家收咗少少太陽，冇咁熱，就唔使擔遮啦嚇，拍下嘢都方便啲。唯一嘅隱憂就係希望唔好遇到啲咩巨型嘅野生生物。到啦，大湯沼啊！哇，原來呢個温泉湖嘅邊長都有成公里，然後深有22米深，最深處會有83度2，就算係池面咧都有成50度。讚睇落，啲煙好似仲勁過啱啱地獄谷嗰邊。啱啱講嗰個免費嘅大湯沼竹湯咧，行多15分鐘就到啦。事不宜遲啊！出發，佢呢度睇落個 feel 似係啱啱大湯沼嗰度流落嚟嘅一啲溫泉水，咁就去試一試佢，睇下感覺如何，天然嘅溫泉。好啦，走頭啦！真正意義上嘅樂而忘返，大佬我成副超跌咗落去唔見咗，希望未來有人會救得翻起佢啦，唔好污染呢個大自然。我就真係揾唔到，揾咗3、4個字都有，佢就係咚跌咗落去，然後消失不見。係啦，見到我摸副超，冇辦法，只能夠翻歸啦。好，嚟到呢個登別站附近買咗雪糕食，真係好鬼熱。啱啱半行半影相咁樣都用咗2個鐘，真係不長也不短。又行下山啦，又影下相啦，又幫人影下相啦，浸下竹湯，唔見下眼鏡咁樣。咁依家就等緊下班嘅 JR 翻去札幌市中心。咁我哋翻到市中心再見。Many minutes later，依家就嚟到一間叫德秀嘅燒肉店，咁有咩特別呢？就係佢哋會用一種北海道本地牛叫做白老牛，就真係北海道一個地方叫做白老，白色個白，老人個老。個白老牛有咩咁威水呢？就係想當年好似又係話 G8 峰會，即係我喺洞爺湖嗰日趕到嘅嗰個峰會呢，呢款牛呢都係有攞嚟去款待嗰啲個個元首嘅。亦都係俾呢啲元首認證話好食，咁從此咧就令咗佢升價10倍啦。好似話1年係得1000幾隻白老牛會賣到街咯。然後話呢個白老牛嘅品牌咧都係有60年歷史嘅啫，唔算話好老。我食唔使晒呢個單嗌食出放題嘅感覺。我哋影個靚靚嘅相先。好忙我又，唔係應該由平嘅開始食起啊？平嘅睇落已經好唔錯。嗰個油花，試下先。佢
香港好唔錯，我啲同等人家適合食啲比較廉價啲嘅貨色。係食翻呢個主題先，白老牛啊！佢已經用黑椒調咗味，我睇到。呢個好味啊！白老牛啊，油光死死。點講啊？你寫出佢嗰個肉嘅味道係細緻啲，同埋係嗰種淡淡嘅甜味咯。咁唔講笑，就咁先啦。依家就趁食飽飽可以散下步啊！咁啱就喺步野附近，係咪話呢頭有一個好出名嘅夜景咁嘅位啊？去研究下係咩位置先。哇！有冇咁近？原來轉個街角就係啦。咁啊，下段片俾大家睇下就收工啦。今日係咁先，搭咗好多車啊，疲累啊，舟車勞頓啊，體諒唔該，係就咁。